嗱，幫你影佢。你係影嘅。哇！喺邊度啊？而家爸爸我哋。OK， 話我哋喺個 garden 度啊，個巴啦，個 garden 就 picnic 喎。而家嗰個放燈嗰度有得咪可以搣麵包俾得食嚇？哦，係咯，而家你有麵包，不過冇得喎。一係咧就行去嗰度有樓級嗰度，就第日翻轉嚟坐。嚇！睇邊度？你有麵包冇？係？哇，係咯，你有麵包喎。坐住燈咯。打咗。係咯，好多呢度呢個，即係因為佢近巴黎咯，巴黎容易嚟咯。佢沙館快巴黎。咪嘥唔多中國人。